你呢個咧有冇淡水啊？佢嗰度唔夠，佢都係淡水嚟㗎。鹹水嘅，鹹水嘅。賣鹹水，但係佢養得多。淡水先唔瓜你真係。係啊，你問下人啫，你問下人。我問邊個都係咁樣，我哋養慣咗都知。溝淡水先。呢個算醒神㗎啦。佢呢個或者即係係咪介紹啲？介紹鹹水嚟㗎係嘛？介紹啲水，加咗少少淡水。佢可能佢加咗，佢喺佢個缸度泵出嚟啊。係啊，筆啲落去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嘅繩啦，用翻佢啲，用翻佢，直頭倒曬佢落去啦。倒曬落都唔得。倒啲落去。呢個咪打兩支氣打晒。一陣咧，啲貨就軟賴賴㗎啦。再夠時間要3個樓，有貨。影咗開心啊！影咗好計啊！嚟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呢度就係啦，叫馬友啦，跟住叫什麼？呢個位送你啦。咁我呢度冇其他嘢叫嘅。你揸乾定咩㗎？揸乾就係逼嘅。我冇所謂，我揸乾兩邊都得。我揸乾嘅。通常我都係坐喺呢個位。我睇下，我得啊，你坐呢邊啦，你揸手繩，即係陣間中魚就開 cam。係啦。驚啲，但係要兩支乾我犀利。手燒唔緊要啊，你叫我哋接手得啦大樓啊！好啦，就嚟轉頭啦。今晚起碼要4、5點啊！左手唔好俾，淨係右手上落。麻煩啦，揸定啦。咁深嘅咩呢度？喂，整住先，等下咧影唔切啊！一接翻個鏡頭，明明背景嚟嘅。你炸到俾佢沉咗嚟嘅，你再就一就佢啲身。哇，好嘢啊！唉，證明個海仔好靚啊！做乜好細口嘅啫喎？佢慢慢擔佢，冇乜流啊。係咪乜流？魚仔定魚定有冇坐？有。有啊，電啫，細輪啊。勾啲魚仔咁食嘅啫喎。係啊，佢冇乜流啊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係啦，擺個陣先，係啦。見一見樣。係啊，佢有力喎。坐啊，3分。跟頭都過嘅，係嘛？啊，扯，係。揾嚟。喂，唔喐啊！攞嚟。嚟！啊，咁鬼勢力喎！食得。佢慢慢擔㗎。哦。慢慢擔。係啊。食到會慢慢擔啊！哇，都2斤幾3斤啊！呢個係魚絲啊！唔係勾到自己條絲。得啊！住啦！係啊，絲。得唔得？而家仲再好重喎，跟住又掹起喎，哇！幾過癮啊！真係嗰度你冇話，起碼都8、9斤魚。哇！呢次報仇攞翻啦，係嘛？一嘣聲又再斷喎。跟住2兄弟下面走晒，雞咁腳走。即係成群啊！係啊，咁咪雞咁腳走啊！嗰啲咧，要一盒。搭第一條齋先啊！開齋未？搭第一條污糟玩，洗佢先，唔該。洗啦，好乾淨啊，洗一啖啊！佢都玩，喂，佢都冇賴。喂，唔係真係影係嘛？呢條影，真係佢都冇賴。今日個 lunch 係吉野家。呢個係真係呢個嘅嘢。其實抵食嘅呢個，你係咪27蚊一個啊？37啊，你唔係買早餐咩？買早餐啦，30幾話？37。今日唔係翻大北。
你啲飯都唔食住啊？呢個有好嘢嘛？呢個唔緊要啦，呢個食晒先啦，有成就啦，佢都嚇。抌落就中啦！抌落中即刻幫我拍片啊！中嗰陣時真係除咗個頭套先，你個名你唔認得。冇錯啦。唉，真係出個包。哇，好細條啫喎！係啊，5條3蚊尺。好個高濕佢咪大條咯。犀利犀利啊！啊，俾你跌咗，俾你個籠上嚟啊！今日做撚晒呢啲咁嘅職位啊！啊！一陣又扯嚿石，一陣又扯。做咗苦力嘅。你有冇玩嘢啊？呢個呢個飛仔嚟㗎嘛？呢個係咁衝喎！呢個係咁㗎啦。真係粗嘢。尖係咁㗎。好淺水啊，大佬。哦，咁你可以打電話俾佢啦，有魚啦。有魚啦。有魚有魚啊！係啦，有魚啦。仲爭尾。2點啦，上半場都完晒場啦。我哋喺中間啦，個船啊飛船到中間。啊！呢邊係深過嗰邊，呢個真。哇！上面爛晒條橋。哦，一鋪咗綠色嘅帆布，就係上次俾人撞嘅吸水門橋底啦。但係咧，佢翻出去落過去咧，嗰個松打咧，就似成日都俾個松打低。咁個松咧就較就係更加太極嘅。咁於是咧，佢就即係有興趣去落啦。所以點解咧？我嗰邊有。基本你係踩唔爆喎，踩話幾今日冇機會點買？你踩穿隻艇佢踩爆嘅，即係唔爆喎，好難踩得爆。爆點踩啊？係嗰晚有條友喺度打有你啫嘛，掉咗5條。5條咩？黃子口。頭先啊，頭先有條差唔多3斤，其他啲斤兩。好啦嘛，知係嘛？係啊，你落唔落嚟啊？我哋早啲喺度咪打麻雀仔咯。我哋話你哋等埋人哋嚟到7點鐘啦。啱啱上係啦，你而家落去大白坊啦。我哋而家行緊過，啱啱到碼頭啦，行到過去你咪邊個到先咪邊個。哇！仲有啲垃圾喺度，亂晒落。都好似你踩喎，你條細佬見過喎，找巨輪足跡啊嘛！我哋揾咗條巨輪咯。哦，真係幾靚喎呢個景。啊，其實因為華茂呢度樓呢堆樓嘅位置幾好喎，依家其實靚過香港。我唔係，咁咪一隻咯，跟住再叫飯咪得咯，10蚊咯。
嘅小籠包，唔使食飯。有㗎。